vlog 終於唔係去旅行啦，而係我想記錄一下我平時去 studio 嗰邊錄自己歌嘅情況。希望一陣間一切順利，因為我而家仲處於病緊嘅狀態啦，咁所以我把聲一定冇平時咁好。準備要開始錄我嘅第4首原創單曲《長大》啦！開始之前畀大家參觀一下，呢一個就係我嘅歌詞。以前的你不再是從前的那個你，離不開走的消息，這時鐘為明天期待。2 hours later。終於錄完成首歌啦，出嚟嘅第一件事一定要飲水。錄完之後成個人都輕鬆晒，喺海濱行下先。